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集呢就係讀者投稿嘅一集。咁呢就我哋好熟悉嘅新加坡聽眾 Jason 呢，就為我哋帶嚟咗兩個呢好精彩嘅故事。咁就唔講咁多啦，我哋開始啦。咁今次嘅故事呢，就講一對咧喺外地工作啦，住喺馬來西亞嘅情侶啦，佢哋就翻去馬來西亞裏邊呢籌辦婚事時候發生嘅一啲怪事。咁我個男主角呢，就叫做永成啦，女主角呢，就叫做阿晶。咁佢兩個呢，都拍咗拖呢成7-8年噶啦。咁其實阿晶呢，都差唔多呢，即係28-9歲噶啦。咁阿晶嘅屋企人呢，就一直都催阿晶啦，即係佢已經28-9歲啦，咁都應該要結婚噶啦。咁於是乎呢，阿晶呢，經過俾佢家人呢，咁樣就即係不斷咁樣催促之下呢，收尾同阿成呢就傾好咗，咁佢哋決定就結婚啦。於是乎呢，兩個呢就翻到去馬來西亞嘅老家裏邊呢，就準備呢即係籌辦佢哋嘅婚事啦。咁而家佢哋籌辦婚事嘅期間呢，咁就住呢喺阿永成嘅一間祖屋，或者唔應該叫做祖屋啦，就叫做舊居啦。因為其實呢就係佢爸爸嗰代買落嘅啫。咁就其實係一個喺山邊嘅一個2層高嘅一個即係小樓房啦。即係就等於好似我哋香港嘅村屋差唔多。咁其實呢，永成呢，佢哋一家呢細個呢就喺嗰度住嘅。咁但係呢，當佢哋大個咗之後呢，咁就佢啲哥哥姐姐同埋佢啦，咁一啲就去咗外地工作啦，有啲亦都去咗第二個地方做嘢。咁所以呢，就再冇住喺嗰間屋度啦。咁而佢爸爸呢，咁就早幾年呢，就因為年紀大啊，都過咗身。咁而佢媽媽呢，亦都不幸地呢，就患咗呢個老人痴呆症。咁結果咧就要去到老人院度咧長期俾人照顧，咁結果呢間屋咧就咁丟空咗啦。咁嗰間屋丟空咗之後呢，其實一直呢都係由佢表姐呢就幫佢打點嘅。咁佢表姐基本上就每隔一段時間啦，就會叫一啲鐘點工人呢就去即係清理下間屋。咁所以呢，當阿永成佢哋呢翻到去住嘅時候呢，咁其實間屋呢都依然係非常之即係乾淨整潔咁樣嘅。咁就話說呢，阿成同埋阿晶呢入咗去間屋度住咗2個星期到啦。咁阿晶呢就開始呢覺得有少少古怪，咁就唔係間屋有啲咩古怪，而係阿成有少少古怪。因為呢，阿成呢舊陣時呢係一個呢即係好活躍啊、好好動嘅人，咁啊中意不停喺度即係冇時令嘅，咁又中意成日講嘢講笑啊咁樣啦。咁但係呢，自從呢佢入咗去間屋度之後呢，阿晶呢就發覺佢呢，佢有陣時就即係都好似往常咁樣啦，但係呢亦都有一啲時間呢，就個人呢就變得好沉默寡言啊。咁啊，成日都匿喺個書房裏邊啦。咁啊，大多數時間都喺裏邊呢，就即係睇下佢細個啲舊相啊，拎個細個啲舊玩具出嚟玩下咁樣。咁再唔係呢，就喺度搞下個電腦，咁啊上下網或者寫下嘢咁樣。咁呢，基本上呢，就冷落咗阿晶嘅。咁而除此之外呢，阿成呢本身食嘢個口味呢，亦都改變咗。咁阿成呢，原本呢，基本上呢，就係一個食肉獸嚟嘅，就無肉不歡嘅。咁而且呢，就好中意食辣。咁但係呢，就自從住咗入嗰間屋之後呢，阿成呢就竟然呢開始呢就食齋，就唔再食肉，而且呢就一啲辣味嘅嘢呢都唔掂。咁阿晶有一次同佢食飯就好奇怪啦，佢就同阿成講啦，佢話喂，呢嗰陣時又中意食肉又中意食辣，咁點解而家啲口味呢完全唔同晒嘅？咁呢個時候呢，阿成呢就一度食飯啦，其實都冇抬起頭望阿晶，只係喺度自己喺度答佢就話唔係啊，我不嬲都係食齋唔食肉噶啦。咁就阿晶聽到佢咁樣講呢，就好奇怪啦，因為即係佢認識嘅阿成並唔係咁樣噶嘛。咁於是乎呢，佢就即係當半開玩笑咁同佢講啦，你係咪鬼上身啊？點解你會無端端呢啲嘢唔同晒嘅？咁啊呢個時候呢，阿成原本食下飯呢，就突然之間停咗手，之後呢，就慢慢抬頭就望向阿晶。咁佢嗰陣時呢個眼神呢，就好古怪嘅，即係空洞得嚟呢，就好似唔知點樣咁樣。咁而阿晶就話呢，見到佢嘴角咧，好似帶住少少笑意咁樣。咁啊，其實阿星見到個樣咧，其實有啲驚嘅，即係其實佢都唔係好識解讀佢嗰個表情係點樣。咁但係咧，就阿成經過咗2-3秒，即係同阿晶對望之後咧，咁又耷低翻個頭，又喺度繼續食飯喎。咁啊，自從呢件事開始咗之後咧，阿晶咧就覺得阿成咧就有少少古怪啦。咁但係咧，其實因為阿晶佢喺度忙於咧籌備婚事咧，都幾多嘢搞下噶嘛。咁咧，佢亦都冇將呢件事咧就放喺心上邊，即係好快咧，佢就俾啲忙碌嘅生活咧，就令到佢忘記咗呢件事啦。咁收尾跟住落嚟咧，冇過咗幾多日啦，咁就阿晶唔知係咪因為喺外地住得耐咗啊？咁佢竟然咧翻到馬來西亞之後咧，就有啲好似水土不服咁嘅情況出現，咁就個腸胃就即係有啲唔妥啦。咁另外咧，佢亦都開始咧就即係發燒，咁個人就即係病起咗上嚟啦。
咁啊結果咧就日日咧都要即係差唔多全日咧都要瞓喺張床上面休息嘅。但係就喺呢個時候咧，阿成對阿晶咧就照顧有加。阿晶話舊陣時咧從來未見過咁樣嘅，即係阿成咧又即係不斷同佢打點啲房嗰啲嘢啦，即係又擔心佢熱，又擔心佢凍咁樣，即係經常都咁樣慰問佢啦。咁就而且就定期就俾佢食藥啦，咁亦都定期咧咁就帶啲飯餸俾佢啦。咁阿晶呢一剎那咧，佢就覺得雖然自己病咗啊，但係就覺得幾開心，因為其實阿晶咧同阿成咧，即係其實都拍咗多7-8年啦。咁但係咧，其實佢一直咧對阿成咧都有少少不滿嘅，就覺得阿成個人咧就太過咧即係粗枝大葉啊，吊兒郎當，咁樣個人就唔夠細心體貼啦。咁但係咧就自從喺阿晶病呢段期間咧，阿成嘅表現啊即係完全唔同晒。咁阿晶就心諗啦，即係可能佢都覺得自己咧即係就嚟結婚啦，咁樣就即係喺個角色上邊咧都有所轉變啦，所以佢嘅心態咧亦都改變咗，所以個人咧亦都變得細心咗。咁阿晶咧其實喺呢剎那咧就即係覺得有啲幸福感嘅，因為其實佢原本咧都係因為俾家人逼咧先至諗住同阿成結婚嘅啫。但係喺呢一剎那咧，佢就覺得咧同阿成結婚呢個決定咧就自己冇做錯到嘅。咁而咧喺阿成咧悉心照顧之下咧，阿晶咧就病咗咧就3-4日左右啦，咁佢就已經康復好翻噶啦。咁當阿晶咧好翻嘅時候咧，咁佢就同阿成講啦，佢話咧其實喺佢病嘅時候咧，阿成買翻嚟嗰啲粥咧就非常之好食啊。咁而家好翻咧都心思思咧想再食啊，咁就問阿成可唔可以帶佢去食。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阿成咧個樣就呆咗一呆，之後同佢講嘅話，佢話啲粥我唔係買翻嚟嘅喎，係我自己煮俾你食嘅喎。之後阿晶咧聽到咁講咧，就覺得阿成咧即係喺度亂噏啦。即係佢話你煲粥，你平時連落個麵都唔識嘅喎，你點解可以煲到啲咁好食嘅粥同埋啲餸啊？咁之後阿成咧就同佢講啦，講咩啊？其實我不嬲都識煮嘢食噶啦。因為阿成見阿晶唔信咧，講完個説話之後咧，就自己咧又走翻上去書房。咁即係阿晶又冇理佢啦。咁就結果咧就入廚房睇下，咁啊打開個雪櫃一睇咧，咁啊發覺到雪櫃裏邊咧就有好多啲食材喺度啊。咁就即係有菜有肉又有蛋啦。咁呢啲全部咧都唔係阿晶買翻嚟嘅。咁換句話嚟講，即係其實阿成買噶啦。咁如果以咁樣計法咧，阿成真係可能識整嘢食都唔出奇嘅。但係咧，因為喺阿晶嘅認知裏邊咧，阿成咧一直都係唔識煮嘢食嘅。咁呢一個改變咧，亦都令到阿晶咧感覺上邊覺得好奇怪。咁而阿晶咧，即係為咗想證實呢件事嘅真假，即係阿成到底識唔識煮嘢食呢樣嘢。咁收尾咧，佢就諗咗個方法。咁佢就隔咗2日之後咧，又話自己有啲唔舒服，又要瞓喺床度休息啦。咁阿成咧又要照顧佢嘅飲食啦。咁而且咧，阿成咧即係離開房，好似去煮嘢嗰段時間咧，阿晶咧就偷偷地咧就走落床，咁就落咗去廚房睇。咁咧就見到阿成咧真係喺廚房度煮緊嘢食，即係而且佢煮嘢食嘅手勢咧係非常之純熟嘅，即係絕對唔係好似一個新手啊雞手鴨腳咁樣，而係咧好似真係煮咗好多年嘢咁樣。咁阿晶咧就即係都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咧見個老公咧突然之間識煮嘢食咧，個心都幾開心。咁於是乎咧，佢就攞個電話咧偷偷地咧就錄低咗佢即係阿成煮嘢食嘅片啦。咁其實就唔係錄咗好長嘅，咁你大概都係錄咗，咁大概都係錄咗分零2分鐘咁樣嘅啫。咁之後咧，阿晶咧就冇出聲，之後咧就走翻上樓啦。咁結果咧真係冇幾耐咧，而阿成咧就真係拎咗啲嘢食入嚟俾佢喎。咁而且啲嘢食咧真係煮得非常之好食。咁樣跟住落嚟嘅日子咧，咁阿晶同阿成咧都繼續要即係去籌備婚禮啲嘢啦。咁有一日咧，佢哋就出咗去市區度即係搞嗰啲嘢。咁咧就晏晝咧，結果就去咗餐廳度食飯啦。咁食完飯之後咧，阿晶咧就同阿成講啦，佢話呢間餐廳啲嘢都唔好食嘅，你煮嗰啲嘢食好食得多。佢話之後阿成就同佢講啦，佢話吓，我煮嘢食，我連淥麵都唔識㗎喎，我邊度識煮嘢食啊？你係咪病懵咗，搞錯咗啊？之後阿晶就話啦，佢話吓，你咁都唔認？好彩咧，我之前咧就喺你煮嘢食嘅時候咧就拍低咗片啊。嗱，我而家俾你睇翻啊，唔到你唔信。咁之後阿成就一面唔信咁樣啦。之後佢就話咧，佢話好啊好啊，我都想睇下究竟我自己會係點啊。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咁阿晶就拎個電話出嚟啦，咁諗住開翻嗰個片俾阿成睇啦。但係點知咧，佢揾嚟揾去咧都揾唔翻嗰條片喎。咁啊，都揾咗成好耐啊，咁結果都係揾唔到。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阿晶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嬲起上嚟，因為咧佢就覺得咧就條片咧應該咧就係俾阿成洗咗嘅。咁咧佢亦都照直咁樣講啦。咁佢咁樣一講完之後咧，咁啊輪到阿成咧就好唔高興喎。佢話吓，我點會洗咗你條片啊？
呢啲係你嘅私隱嚟噶嘛，你都知道我從來都冇掂你部手機啲嘢㗎。咁之後但係呢，阿晶呢就一直咧都係死口咧，覺得係阿成咧洗咗條片。咁而阿成呢，當然就唔認啦，而且咧就對於阿晶嘅指責咧就非常之不滿。咁結果兩個食完飯之後咧就分開走咗，就不歡而散啦。咁阿晶呢，嗰個下晝咧，因為佢嬲起上嚟咧，咁啊結果咧就冇去搞婚禮啲嘢啦。咁啊結果就自己一個人咧就去咗行商場 shopping 啦。咁啊諗住散下心。咁啊當佢咧差唔多行到夜晚就7點左右啦。咁其實咧佢啖氣咧就消咗噶啦，因為佢心裏邊諗咧，其實即係條片唔見咗咯，都未必一定係阿成搞嘅。咁可能係即係部機突然之間 short 咗都唔定嘅啫。咁於是乎咧佢就即係消咗啖氣啦。咁就大概7、8點到咧，又翻返去阿成間屋度啦。其實呢個時候咧，佢就反而咧就擔心阿成咧，即係見佢晏晝嘅反應，佢都好似幾嬲，即係唔知阿成道氣就燒咗未啊嘛。咁但係咧就見佢翻到屋企之後咧，佢就見個飯廳嗰張台上邊啊，就已經有個菜啊，又有湯啊咁樣。咁於是乎咧，阿晶就諗啊，咁阿成都仲肯煮嘢俾佢食，咁啊即係阿成已經冇嬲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就揾唔到阿成，咁之後咧佢就即係四圍揾啦揾佢啦。咁之後就見到佢咧就喺書房度啊，咁個書房門咧就半掩嘅，咁啊見阿成咧又係喺度搞緊啲相簿啊，又搞下電腦啊咁樣，咁啊心諗啊，可能阿成就即係都有少少硬頸，咁就雖然佢態度就已經軟化噶啦，咁但係咧都即係仲係未即刻可以同佢傾翻偈咁樣啦。咁於是乎阿晶咧都唔想搞咁多嘢啦，咁啊嗱嗱聲落去咧食咗啲嘢去，咁同埋佢都覺得幾好食啦。食完之後咧仲即係洗埋啲碗碟添。咁其實呢個時候咧，阿晶咧就即係完全已經冇嬲阿成噶啦。咁但係咧，即係佢雖然係冇嬲阿成，但係咧佢又唔想主動咧認低威喎。咁佢又想阿成咧即係氹翻佢。咁所以咧佢亦都冇去揾阿成。咁啊自己咧就翻房咧就瞓覺。咁咧佢心諗啦，咁阿成咧應該過多冇耐咧就會嚟同佢道歉啦，之後同佢和好翻噶啦。咁於是乎咧，阿晶就瞓喺張床度就玩下電話啦。咁但係咧就玩咗冇幾耐咧，都覺得個人好似有啲攰啊。咁就朦朦朧朧咧，咁就瞓着咗。咁而喺佢瞓着咗咧，過咗唔知幾耐之後咧，咁啊聽到咧房有開門聲，咁佢就當時啊醒一醒啦。咁佢心諗，應該係阿成嚟氹翻佢啦。咁但係咧佢就繼續都係喺度當瞓着咁樣咧，就冇喐到嘅。咁咧慢慢咧佢就發覺咧阿成咧就走埋咗去張床度，之後就瞓咗去隔離。咁之後隻手咧就攬住佢咁樣咧，就搭住咗佢隻手。咁阿晶咧見阿成咧都已經軟化啦，即係自己都有下台階啊，咁就無謂再嬲阿成啦。咁於是乎咧，佢又亦都搭翻住阿成隻手。咁結果佢兩個咧就咁樣瞓咗一晚啦。咁但係咧到咗第二朝早之後咧，阿晶咧一醒起身嘅時候咧，就見阿成咧唔喺身邊喎。嗱咁呢個就有啲奇怪嘅，因為佢哋識咗咁多年啦，咁都知道阿成咧其實就好冷瞓嘅。咁永遠都係大家一齊瞓之後咧，第二日咧一定係佢起身咧早過阿成嘅，就好少阿成咧會早起身過佢，應該話根本上未試過。但係今次咧阿成竟然咁早起身咧，仲要唔知去咗邊。咁於是乎佢就落樓啦，去揾阿成啦。但係咧佢行勻成間屋四圍揾過晒咧，都唔見阿成喎。咁阿晶於是乎咧又覺得奇怪啦，咁啊冇辦法啦，唯有試下打電話揾阿成，問佢究竟去咗邊啦。但係咧佢打電話俾阿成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個電話咧收唔到信號啊，即係成日都話嗰邊個電話未能接通咁樣。咁結果阿晶咧就開始又嬲翻啦。佢話即係佢隔咗一晚啫，又故態復萌啦，都唔知佢咧又去咗邊度玩，就玩到連佢個電話都唔接。咁之後阿晶就有啲嬲之下咧，咁就算啦。佢話今日我都唔搞翻你啲嘢啦，咁就揾到自己喺馬來西亞啲閨蜜出嚟咧，即係 high tea 下、shopping 啊咁樣啦。咁而當呢嗰日阿晶又係玩到差唔多7、8點嘅時候呢，咁就諗住可能應該阿成都即係去完街翻屋企噶啦，咁就諗住翻去又係食飯時間就翻去啦。咁點知佢一翻到屋企呢，就見到阿成呢就真係喺度。咁但係呢，佢就攤咗張梳化度呢，就睇緊電視，咁就一邊飲住啤酒，就一邊食花生。啲花生殼呢，仲搞到成地都係。喂，你做乜嘢啊？你一翻嚟搞到四周圍都亂晒。今日我揾你成日又揾你唔到。冇啊！我啱啱翻嚟見到有波睇啊嘛，咁我諗住睇陣波先咯。咁阿晶就話啦，佢話咁都算啦。咁點解今日我打電話揾咗你成日都揾唔到你啊？咁之後阿成就話，可能因為信號失得唔好啩。咁我琴日自從同你嗌完交之後呢，就揾咗幾個朋友呢，就一齊去咗邦國島嗰度玩。即係邦國島係當地可能即係呢啲玩嘅地方啦，就叫做 Bangkok Island 嘅。咁啊就玩到今日呢，先至翻嚟。咁可能因為嗰度僻啲，個電話啲信號收得唔好啩，
咁呢個時候阿晶就覺得有啲奇怪啦，咁就同佢講，即係話你琴日晏晝到到啱啱呢，都原本係喺邦國島都唔喺度嘅。咁之後阿成就話係啊，我諗住驚你嬲啊嘛，諗住過一晚嘢你應該消咗啖氣，所以咪先至再翻嚟咯。咁呢個時候呢，阿晶就諗翻琴晚嘅事啦。咁於是乎同佢講啦，佢話冇可能嘅，你冇可能去咗邦國島嘅，你又喺度亂噏。之後呢，阿成就話吓冇喎，真係冇亂噏喎。咁之後阿成呢，就係攞個銀包出嚟啦，之後裏邊呢，就拎出一啲呢，就去嗰度啲船飛啊，同埋即係消費嗰啲單出嚟啦。佢話嗱，你睇下啲日子時間啦，我琴日真係去咗嗰度玩啊。咁啊之後阿晶係接過咗嗰啲船票啊，得啲單據啊嗰啲睇咗一睇啦，咁啊係真嘅喎，即係話阿成呢，尋晚呢，就真係喺出邊過夜，咁啊冇翻落嚟。咁但係琴晚煮飯俾佢食，同埋夜晚收尾同佢瞓嗰個呢，究竟係邊個嚟呢？咁佢就喺一剎那呢，就覺得呢，即係個背脊涼起上嚟啊！但係呢，佢又唔夠膽呢，就即刻同阿成講呢，琴晚發生咗個事。咁於是乎呢，佢就同阿成講啦：咁好啦好啦，你睇完波你好執翻啲嘢去啊！我而家休息下先，你自己搞掂啦。咁於是乎呢，阿晶呢又走翻上房啦。咁但係呢，佢翻到上房之後呢，就一直都諗啦，點諗都諗唔明。咁所以呢，佢就約咗啲閨蜜呢，第二日就出嚟見面，諗住傾下呢，究竟應該點做好。咁到咗第二日啦，咁阿晶呢就真係同啲閨蜜呢就出咗嚟啦。咁啊，大家坐喺餐廳度呢，咁啊傾翻呢件事。咁啊就將呢件事成件事嘅經過來龍去脈呢，就講咗俾佢啲朋友聽。咁嗰啲朋友呢，就即係個個都即係覺得好驚訝啦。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咁有啲就叫佢快啲揾啲師傅睇下啦，即係覺得間屋呢應該有事噶啦。咁有啲呢，就叫佢快啲即係搬啊，唔好再住喺間屋裏邊啦。咁一時間呢，阿晶個心呢都七上八落，都唔知應該點算好。咁由於阿晶呢都未落到決定啊，咁就諗住呢夜晚嘅時候呢，就揾阿成呢商量下啦。咁到佢夜晚又係到7、8點翻到屋企嘅時候呢，咁佢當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呢，就見阿成呢又唔喺廳度，又唔喺廚房。咁於是乎呢，佢就上樓揾下啦。咁佢上到去呢，就見到個書房度門呢就半掩嘅。咁佢就即係咁佢喺個門罅度望一望啦。咁啊見到阿成呢又喺度唔知睇緊相啊，定係即係用緊電腦啦。咁於是乎阿晶呢就推開少少道門啦，咁就叫咗阿成一聲。咁但係呢，阿成呢就繼續呢睇緊電腦，咁就冇理佢喎。咁阿晶就覺得奇怪啦。咁即係其實個書房又唔係好大嘅啫，佢喺門口咁樣叫佢呢，應該就聽到嘅。但係阿成呢就好似完全聽唔到咁。咁佢見咁樣呢，就於是乎就揾隻手呢，就咁樣即係敲敲咁樣就敲一敲道門啦。咁諗住阿成點都應該會即係擰翻個頭過嚟啦。但係點知呢，連敲門聲呢，阿成都好似聽唔到咁喎。個人呢就紋風不動咁呢，就繼續喺度睇緊部電腦。咁阿晶呢就覺得奇怪啦，咁樣敲門聲真係冇理由聽唔到嘅喎。咁唔通阿成又唔知喺度發啲咩脾氣？咁佢就於是乎呢，佢就推開咗道門，咁就一度呢就叫住阿成，一度呢就開始呢就行埋去阿成度啦。咁但係呢，就當佢一度行一度叫嘅時候呢，阿成呢都係完全冇反應嘅，繼續呢都喺度淨係望住部電腦。而當佢行到去阿成背後嘅時候呢，阿成呢亦都冇轉頭望佢喎。咁於是乎呢，阿晶呢就揾隻手搭住阿成個膊頭啦，就同佢講啦，佢話：喂，你做乜嘢啊？成個人睇到入晒迷咁，叫你又唔應。咁喺呢個時候呢，佢會有種感覺啊，就係呢，雖然眼前個阿成呢啲衣着啊、樣貌啊，都同平時呢完全冇分別嘅，但係呢，佢就覺得呢，眼前呢一個人呢，就並唔係阿成嚟，即係俾佢一種呢好陌生嘅感覺。咁但係當然啦，佢就覺得自己呢個應該都係一個錯覺嚟啦。咁因為即係你無端端唔會即係個阿成會變咗第二個人噶嘛。咁於是乎呢，佢就伸手呢搭一搭阿成個膊頭，咁就同佢講：喂，你點啊？做乜事啊？成個人呆咗咁，叫你又唔應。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呢，阿成呢先至慢慢呢就擰轉個頭過嚟。咁而當佢呢擰轉頭過嚟嘅時候，望住阿晶嘅時候呢，阿晶呢忽然之間呢就覺得自己呢就眼前一黑啦。咁之後個人呢就失去咗意識。咁而當阿晶呢再次有翻意識嘅時候呢，佢一擘大眼呢，咁佢就發覺自己呢就瞓咗喺醫院嗰度嚟喎。而且呢，自己呢雙手雙腳呢亦都俾人呢用啲約束帶呢就綁實咗啊，就即係綁緊咗喺個床架個四周圍，即係個人呢變咗就完全喐唔到。咁佢望一望啦，阿成呢原來就佢嘅側跟。而阿成見佢醒翻啦，即刻同佢講啦，佢話：喂，你終於醒翻啦，咁就好啦。我真係俾你嚇死啊！下次呢，如果你有啲咩唔高興或者對我有啲咩不滿呢，咁啊直接同我講啦，你就唔好再做傻事啦。咁呢個時候呢，其實阿晶呢先至啱啱呢，即係有翻意識嘅啫嘛。佢都唔知阿成講乜，即係無端端又話佢咩做傻事。咁啊正想開口呢，就鬧佢啦。
但係一上開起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即係個喉嚨咧就好乾好痛添啊！咁啊完全發唔到聲，只可以發出一啲咁即係咁樣嘅叫聲。咁就阿成咧即刻咧就同佢講啦，佢話你唔好講嘢住啊！醫生話你條頸傷咗啊，你要過幾日之後咧先至可以講翻嘢㗎。咁而阿成見阿晶咧醒咗之後咧，咁佢就嗱嗱聲咧就去通知醫生啦。咁跟住落嚟咧就醫生同啲護士走咗入嚟啦，咁就即係同佢做咗一系列啦啲檢查啊之類嘅嘢啦。咁而做完之後咧，亦都同阿成講啦，就話阿晶應該都冇乜大礙噶啦。咁不過咧都仲要留院幾日，所以咧就最好俾多啲時間佢休息。咁之後咧，阿成見阿晶都醒翻啦，於是乎就跟住啲醫生一齊咧，咁就一齊出咗房，就剩翻咧得阿晶自己一個人。咁呢個時候咧，阿晶個人咧即係完全好迷茫啊！佢即係不斷咧喺度諗，想諗翻咧，即係自己即係失去意識嘅時候咧，究竟發生咗啲咩事？但係咧，佢點諗都諗唔到，再諗多幾諗咧，就覺得頭都痛埋。咁啊，於是乎諗住就算啦，咁啊暫時放棄唔諗住啦。咁而過多一兩日之後咧，啲醫生啊、護士啊見阿晶個情況咧，佢啲情緒啊，即係都係完全平復晒噶啦。咁於是乎咧就解開咗佢手腳嗰啲約束帶啦，等佢即係唔好綁住佢啦。咁而喺有一日個上晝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有兩個警察咧就入嚟咧就揾阿晶喎。咁嗰兩個警察就一男一女嘅。咁之後個男嗰個咧就同阿晶講啦，佢就話即係我哋要同你攞一份口供，同埋你要寫一份悔過書。咁之後阿晶就話無端端我住醫院啫喎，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入咗嚟啊！咁做乜無端端要落口供？之後個警察就話啦，即係話呢啲嘢你自己知啦，你知唔知道啊？因為你吊字，所以咧喺規矩上嚟講咧，我哋一定咧要同你落翻一份口供嘅。咁同埋啊，陣間你仲要寫一份悔過書添啊！之後咧阿晶就話啦，佢話我邊度諗過字啊？我諗都冇諗過，更加唔會做。咁呢個時候咧，個女警就出聲啦，就安撫阿晶啦。佢就話小姐明嘅。通常即係經過呢啲事之後嘅人咧，都唔想提翻起自己做過嗰啲傻事嘅。咁你就當，但咁你即係當冇嘢，唔好諗佢啦。不過咧，即係口供咧就始終要照落。咁你就即係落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咪繼續休息咯。咁個男警咧相對個態度係強硬啲。佢話好啦，總之你就唔好講咁多，嗱聲落咗啲口供佢先啦。咁於是乎咧，阿晶咧就都費事煩啊。咁啊，即係求其咧，佢講啲嘢咧就跟佢咁樣答。咁就亂噏完一輪之後咧，就更加要寫埋悔過書之後咧，嗰兩個警察走咗。咁阿晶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咧就更加覺得奇怪，即係自己無端端入醫院，唔係整親有咩意外喎？原來係之前啲人話見過自己曾經即係輕生過喎。咁佢就諗啦，哇！呢個係完全冇可能嘅事，即係點解會發生啲咁嘅嘢嘅咧？咁於是乎咧就再過多一兩日咧，阿晶咧其實就身體咧就已經恢復翻噶啦，咁就可以出院。咁但係佢出院嘅時候咧，咁佢就同阿成講啦，佢就話暫時就唔想翻去阿成間屋嗰度住啦。咁咧就想咧就去嗰啲閨蜜屋企住一輪先。咁由於阿成見到阿晶啱啱發生完嗰啲咁嘅嘢啊嘛，咁啊都順住佢意啦。咁佢話好，你就去啲閨蜜度住住先啦。咁你到你想翻嚟嘅時候先再翻嚟啦。咁於是乎咧，阿晶咧就真係咧就去咗佢啲閨蜜屋企住啦。咁而係就喺阿晶咧同佢啲閨蜜咧即係一齊住嘅期間咧，咁佢啲朋友咧就講翻佢之前究竟發生咗咩事俾阿晶聽啦。佢就話咧佢出事嗰一晚咧，阿成即係夜晚翻到屋企咧就見阿晶咧就自己一個人咧喺2樓間房上邊咧吊輕生喎。咁所以咧阿成咧就第一時間咧即刻解翻阿晶落嚟啦。之後嗰陣時咧阿晶咧都已經冇咗心跳呼吸噶啦。咁啊好彩阿成咧就識得做呢個心肺復甦法。咁就即刻咧就幫阿晶咧即係做啦。咁同一時間咧亦都報埋警。咁好彩嘅咧就係當啲救護員嚟到嘅時候咧，阿晶咧就有翻心跳呼吸嘅。咁啊佢哋嗱嗱聲就將佢送院啦。咁啊入到醫院之後咧，醫生咧都覺得佢咧應該就冇生命危險。不過一時間咧就即係唔會咁快醒過嚟咁樣。咁阿晶咧呢個時候咧先至知道原來當晚係發生咗啲咁嘅事。但我自己完全真係冇晒記憶，我亦都冇諗過要咁做喎。咁佢啲 friend 就話啦。佢話其實都唔知你噶，我都信你唔會咁做，但係應該係間屋咧有古怪噶啦，所以你咧都係繼續喺我呢度住住先啦，就唔好再翻嗰間屋度啦。咁阿晶啊，即係聽到啲朋友咁講，咁啊佢哋都即係其實佢自己都唔想翻去噶啦。咁聽緊啲朋友咁樣講完之後咧，佢就更加唔翻啦。咁跟住咧，佢就住下之後咧，就試過有一晚咧就發夢，佢就朦朦朧朧咧就夢翻當晚嘅情況。
咁佢就夢到呢，即係當晚佢搭住阿成個膊頭嘅時候，阿成個擰個頭過嚟嘅時候呢，佢就發覺呢，嗰個人呢就並唔係阿成嚟嘅。但係呢，雖然佢個樣呢，佢即係大家係對望住咁樣啦，咁但係呢，佢就睇唔清楚嗰個人個樣嘅，因為嗰個人個樣呢，四周圍呢都有一層呢好似黑色嘅煙呢咁樣包圍住，咁啊睇唔到佢個樣。跟住個人呢就企咗起身，之後捉住阿晶呢就同佢講啦，佢話其實你心裏邊都知道噶啦，阿成其實都唔適合你嘅，你同佢一齊呢冇幸福噶，你不如同我一齊啦，你同我一齊呢會好開心噶。但係只要你跟我去另外一個世界呢，我哋一齊生活呢，你一定會開心過而家好多噶。咁而阿晶呢，亦都只係呢喺夢裏邊呢就去到呢一剎那，咁而跟住佢發生啲咩事呢？就心尾就算佢過多幾日再發夢啊，再諗啊，亦都再諗唔翻啦。不過當阿晶即係慢慢個人開始平復落嚟嘅時候呢，佢忽然之間呢就覺得呢，即係當晚嗰個唔知乜嘢啦，咁同佢講呢番說話呢，可能真係有啲道理。咁即係話呢，其實佢都唔係真係咁中意阿成嘅啫。咁即係其實結婚呢都只不過係勉為其難。咁所以呢，佢心尾呢就同阿成講啦，即係電話都冇打俾佢，直情即係電話聲口信俾佢嘅啫。咁就話即係佢需要啲時間呢，就冷靜一下，要諗清楚大家之間嘅關係呢，跟住落嚟應該點樣行。咁所以呢，你叫佢俾啲時間佢，等佢諗一諗啦。咁呢，就其實阿晶呢，即係口信就係咁寫啊。咁其實佢係即係軟位啲咁講嘅啫。咁其實呢，阿晶心裏邊呢，就已經有個決定噶啦，佢就會呢，即係離開馬來西亞，咁就唔會再同阿成一齊，亦都唔會同佢結婚噶啦。咁而後來阿成知道阿晶離開咗馬來西亞之後呢，咁其實佢都明白噶啦，應該阿晶今次即係走咗去呢，就唔會再同佢一齊噶啦，即係結婚件事呢，都會即係告吹噶。咁於是乎呢，佢就諗啦，即係點解間屋嗰度會發生啲咁奇怪嘅嘢呢？咁我就問翻佢嗰個表姐，即係之前幫佢睇住間屋嗰個啦。佢話之前間屋究竟發生過咩事啊？係咪你即係租過俾人就出咗事，所以即係變咗有啲污糟嘢咁樣啊？之後呢，佢阿表姐就講啦，佢話冇喎，間屋之前你哋叫我幫你打理啫嘛，梗係唔會租俾人啦。咁但係呢，咁如果你話要有怪事呢，咁啊只有一單嘅啫，就係試過有一次呢，唔知點解呢，你間屋裏邊呢就有好多啲蛇蟲鼠蟻入咗去啊！咁就個清潔嗰個姐姐入到去見到咁呢，都驚到呢，唔夠膽即係佢再喺度清潔，即刻就走咗出嚟。咁結果呢，我就要揾呢啲滅蟲公司呢，就去搞掂成件事。咁佢就話：如果你真係話講佢有咩特別事呢，咁啊淨係得呢一單，咁就其餘都冇噶啦。咁阿成之後就話即係間屋又冇發生啲咩怪事。咁於是乎呢，佢就即係都唔放棄啦。咁就不過就唔再追問佢表姐啦。咁佢就自己呢，就揾咗個師傅翻嚟。咁師傅呢，收尾呢，就聽完佢講之後呢，就跟佢去間屋度一睇啦。點知師傅一入到屋一睇呢，就已經感覺到有啲唔妥啦。佢話：得啦，唔使睇啦。我哋離開先啦。嗱，我翻去先準備一啲嘢先。咁就聽日我同你喺間屋度呢，就做一做法事。做完之後呢，就應該冇事噶啦。到咗第二日呢，就師傅帶咗個徒弟呢，就去阿成屋企。咁阿成同佢會合完之後呢，就開門俾佢一齊就入翻間屋裏邊啦。咁跟住呢，師傅同佢徒弟呢，就開始呢，就即係揾開台啊，之後佈置間屋就起咗個壇喺度作法啦。咁就喺師傅作法期間呢，突然之間呢，其實間屋呢，就即係閂咗啲門窗嘅，但係唔知點解呢，突然之間呢，就有啲風呢。咁突然之間呢，有啲風呢，係咁呢圍住佢間屋裏邊呢，喺度盤旋啦。咁就即係個風力都好大啊，吹到呢師傅嗰個法壇上面啲嘢呢，即係都已經係跌晒落地咁樣。咁師傅見住嗰啲咁嘅怪風呢，都即係仍然處變不驚啊，繼續呢都要練埋自己要練嗰啲經。咁最後呢，咁佢就即係飲咗啲好似符水咁嘅嘢啦，咁就四周圍喺度噴咗一次。咁之後呢，佢又同阿成講啦，佢話：咁應該都 OK 㗎啦，而家。咁就當佢噴完之後呢，間屋呢就真係平復翻過嚟，啲風呢就完全冇晒啦。而就喺呢個時間呢，阿師傅呢就見到佢嗰個法壇嘅隔離嘅地下嗰度啊，就有一條呢尺幾兩尺長嘅黑色蜈蚣。咁於是乎呢，阿師傅嗱嗱聲就叫阿成俾啲筷子佢啦。咁夾起咗個蜈蚣，就將佢呢收落咗一個大嗰啲罌裏邊啦。跟住再呢，就揾啲符呢，就封咗嗰個罌口添。咁之後佢對住個樽講啦，佢話：原來就係你。我諗唔使問，呢啲嘢都係你搞出嚟噶啦。咁當然啦，佢咁同隻蜈蚣講嘢，隻蜈蚣唔識答佢啦。咁之後，但係阿成咧聽到咁樣呢，就已經估到啲嘢啦。咁佢就話：佢話係咪間屋有鬼啊？之後阿師傅就話：唔係鬼，鬼呢，佢就即係冇法力幻化成個實體人咁樣做嘢嘅。
佢話應該都係啲精怪所為㗎啦。咁九成都係呢條蜈蚣呢，即係已經成咗精呢，就喺度搞出嚟。咁之後呢，阿成呢就好嬲啦，佢話吓，就係呢條蜈蚣搞到我婚又結唔成，女朋友又冇咗。佢話師傅，嗱，你唔好講咁多，你而家放佢出嚟，等我踩死佢。咁之後呢，師傅見阿成咁衝動呢，就即刻揾隻手推開佢啦。之後就將個罌呢就俾咗佢徒弟。之後就同阿成講啦，佢話唔係咁嘅，唔係咁易嘅。就算我而家放佢出嚟呢，你都冇法子踩死佢嘅。佢話呢件事你交俾我處理啦。而家基本上佢喺我手上呢，佢就以後都影響唔到你噶啦。我諗呢，因為呢，你之前間屋呢丟空咗太耐啊，四周圍呢啲山精妖魅呢，就即係入咗你間屋啊，所以呢，先會發生之前嘅事嘅啫。咁而家呢，應該就冇嘢噶啦。不過呢，就為安全計呢，你間屋呢，嗱，你一係呢就賣咗佢俾人啦。如果你諗住唔賣嘅，咁你最好亦都租俾人，咁啊令到間屋呢長期都有翻啲人氣。咁啊，先至唔會咧俾啲山精魑魅入侵嘅。但係咧，阿成咧就唔同意啦，即係抗議啊，同師傅講，佢話我唔會咁樣放過佢噶。你知唔知佢搞到我幾大件事啊？搞到我婚又結唔成，女朋友又走咗，即係我唔報仇，我點都唔甘心噶啦。咁之後，收尾師傅就講啦，佢話其實咧嗱，你同你女朋友搞成咁咧，佢咧的確係其中一個因素，但係咧就唔係全部。佢話如果你哋兩個之間係冇問題嘅咧。即係如果你兩個係冇問題嘅呢，呢隻嘢點樣搞呢都唔會影響到你哋嘅。咁但係呢，你哋兩個本身呢，應該大家呢都唔係真係咁愛對方，所以呢先至可以俾呢隻嘢乘虛而入嘅啫。咁其實你哋而家知道得大家都唔係咁愛嘅對方之後，就決定唔結婚都係一件好事嚟。如果唔係你哋夾硬結咗婚之後呢，事後大家再有咩拗撬呢，反而仲麻煩。雖然表面上呢，呢隻山精呢就好似害咗你咁。但係如果佢調翻轉頭嚟睇呢，咁喺某程度上呢，其實佢係幫咗你嘅。咁之後呢，阿成聽阿師傅講完一番道理之後呢，咁佢都即係突然之間個人都即係頓悟咗啊！即係心裏邊呢，就即係釋懷咗。咁佢就諗啦，咁啊算啦，因為其實呢，嗱頭先一直都講啦，其實阿晶就嫌阿成呢個人呢太過就即係吊兒郎當啊，並唔係佢心目中最理想嘅對象噶嘛。咁相對嚟講呢，其實呢，喺阿成嘅心目中呢，阿晶呢亦都唔係佢個最理想嘅對象，咁只不過呢，佢但求呢人有我有呢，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呢，先至同阿晶一齊嘅啫。咁而喺呢一剎那呢，咁佢就覺得如果咁樣的話，佢兩個冇結婚可能都係好嘅，咁佢不如俾自己呢先平復一下，咁之後呢，再去識個第二個呢，就更加適合自己嘅，咁應該會好啲。咁而故事嚟到呢一度呢，亦都結束啦。好啦，嗱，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阿 Jason 呢親身呢喺幾十年前呢結婚嘅時候呢所發生嘅一件怪事嚟嘅。嗱，咁話說呢，阿 Jason 嘅太太啦，即係我哋暫時就叫佢做阿彩先啦。咁其實阿彩呢就係馬來西亞人嚟嘅。咁當年呢細個嘅時候呢，就住咗喺呢金寶裏邊一條叫做桂花村嘅即係小鄉村裏邊啦。咁條村其實都係得100零200人嘅啫。咁就大家啲關係咧都好密切㗎啦。咁而就喺佢細個嘅時候咧，就有2個咧同佢差唔多年紀咧嘅女仔咧，就即係非常玩得埋嘅。即係嗰陣時就叫做姊妹啦。咁即係而家就叫做閨蜜啦。咁一個咧就叫阿平，一個就叫阿麗。咁基本上咧，佢哋3個咧時不時咧都會喺埋一齊㗎啦。咁感情咧就好似親姊妹一樣。咁咧就話說咧，就喺阿彩咧即係12歲嗰一年啊。有一晚咧就瞓到深夜，大概12點左右啦。突然之間咧就俾屋外邊嗰啲嘈雜聲咧嘈醒咗。咁之後佢醒咗之後咧就見咧屋外邊咧好多人咧喺度走嚟走去，咁就好嘈啊。咁之後佢啲屋企人係以為唔知係咪火燭啦。咁於是乎大家都走出屋外邊睇下啦。咁咧佢就見到村裏啲村民咧就全部咧都走緊去阿平嘅屋企。咁阿彩個爹哋咧就捉住其中一個村民問啦，喂，佢話發生咩事啊？咁樣之後個村民咧就好急忙咁同佢講啦，佢話阿平屋企出咗事啊！喂，大家一齊過去睇下咩可以幫到手啦。咁於是乎呢，阿彩一家人呢，咁就一齊跟住啲村民呢，就一齊走去阿平嘅屋企啦。咁而當阿彩走到去阿平嘅屋企嗰度嘅時候呢，就突然之間呢，發覺佢原本間屋企嗰間屋啊就唔見咗啊！咁原來呢，睇呢，原來就係佢嗰度呢，突然之間呢，就發生個地陷喎。咁唔好彩就係呢，阿平間屋呢，啱啱就喺地陷嗰個位置嗰度，咁所以佢間屋呢，就成個呢，就冧咗落去，就跌咗落個地陷嗰個坑裏邊。咁而嗰個坑裏邊呢，一睇呢，就即係又有水啊，又有泥啊咁樣。一時間大家呢都唔知點算好。先講下阿平嘅屋企先啦。咁其實佢嘅家庭呢就好簡單嘅。
咁就爸爸媽媽啦，之後阿平係大家姐，佢對下呢有兩個妹同埋一個細佬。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大家喺度議論紛紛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就聽到呢喺個即係下邊啲瓦礫嗰度呢有啲 BB 仔嘅喊聲。咁於是乎呢，咁有幾個嗰啲年青人呢就即刻自告奮勇啦，就叫人話快啲揾啲繩嚟俾我哋。咁之後呢，佢哋就將啲繩呢一頭就綁住咗啲樹啦，之後跟住佢哋呢就游繩呢就落去個坑裏邊呢就揾啊。咁要講翻啦，當時嚟講呢，其實即係幾廿年前啦，即係啲設備啊嗰啲冇咁先進嘅，即係連個一啲強光電筒都唔會有噶。基本上佢需要半夜佢哋咁樣呢，就靠啲火把呢先係睇到嗰條路嘅啫。所以佢哋對於個坑裏邊嘅環境呢，其實就完全唔知道嘅。咁嗰幾個年青人呢，都係即係勇字當頭咁樣，所以先至游繩落去救人嘅啫。咁啊，當佢哋落到去呢，一陣間之後呢，突然之間呢，就個年青人呢就同佢哋講，佢就話：我哋救到人啦，快啲拉翻我哋上嚟。咁於是乎啲村民合力將佢拉翻上嚟啦。咁跟住呢，見佢哋呢抱住一個 BB 仔上翻嚟。咁嗰個 BB 仔呢，應該就係阿平個細佬嚟噶啦。咁之後啲村民呢，見到呢，佢哋哇喺咁嘅情況之下都仲救到人。咁之後一時間大家都好似即係重燃翻啲希望咁樣啦。咁之後就佢哋抱住咗個細路仔之後呢，咁嗰個年青人就話啦，佢話：好嗱，你哋扶穩啊，我繼續落去揾，睇下可唔可以仲救到其他人。咁跟住呢，佢哋真係隔咗冇耐之後呢，佢又叫上嚟，叫人拉佢上嚟。咁結果呢，佢哋就救咗一個細路女上嚟，而嗰個呢就係阿平嚟啦。咁啊，正當大家諗住嗱嗱聲又再落過去準備救人嘅時候呢，咁突然之間呢，又有一輪嘅震動喎。咁原本凹咗落去嗰個坑呢，就凹得更加緊要，而且個範圍呢亦都擴大咗。咁今次呢，四周圍啲瓦礫呢，就完全埋晒嗰個坑啦。咁即係基本上就密不透風，即係嗰啲人呢，想落去再救佢哋呢，根本上都救唔到噶。咁其實呢，當時呢，佢哋就報咗警嘅，但係呢，以當時嘅即係環境嚟計啊，即係通訊設備又冇咁發達，加上各樣交通之後呢，其實啲拯救隊呢，要去到第二朝嘅朝早呢，先至嚟到村裏邊。咁基本上嗰陣時都已經過咗即係救人嘅黃金時間啦。咁所以呢，最後佢哋都係即係掘翻阿平嘅一家上嚟啦。咁但係其實就全部都走咗噶啦。咁呢，後來阿平同佢細佬呢，就俾佢哋同村一個親戚呢，就收養咗。咁而當阿平大概大到即係17、18歲到啦，可以自立嘅時候呢，咁佢就離開咗鄉村，咁就出咗去外地工作。咁就主要都係以免就係再觸景傷情啦。咁但係呢，不過呢，佢每年新年啊，咁佢都會翻嚟村裏邊，即係同大家聚下嘅。咁而阿彩呢，另外一個好朋友呢，就叫阿麗。咁阿麗呢，就好彩啲，咁個人呢，天生呢，就已經係生得好靚啦。咁而佢好後生呢，亦都嫁咗俾人。咁佢老公呢，都好錫佢嘅。咁佢哋兩個呢，就喺村裏邊呢，就開咗一間嗰啲理髮店啊。咁主要都係做翻村裏邊啲人嘅生意啦。咁就雖然就唔係話即係大富大貴啊，咁但係都生活無憂嘅。咁變咗兩公婆嚟講呢，大家都覺得好開心。咁收尾呢，仲生咗個女添。咁而呢，當佢哋個女呢，大概6歲嗰一年啦，咁阿麗呢，又再次懷孕喎。咁但係呢，就喺佢懷孕期間大概6個月左右啦。咁就佢試過有一次呢，就即係喺張凳度諗住企翻起身咁樣啦。點知佢企翻起身之後呢，突然之間呢，隻腳軟啊，之後就失平衡呢，就跌咗落地下。咁樣大肚婆跌親其實好即係好大件事噶嘛。咁收尾啲人一見到咁嘅情況就即刻過嚟走嚟睇佢啦。咁但係阿麗就講翻就即係佢話其實都冇乜事嘅。佢話嗰一跌唔係跌得太重嘅啫。咁就因為其實嗰個年代，如果以我哋而家嚟計，就會去醫院即刻檢查。但係你幾廿年前呢，你由個鄉村要去醫院呢，都唔係一件咁易嘅事。而阿麗呢，感覺到自己嘅身體冇乜嘢呢，咁都決定呢，就唔去醫院檢查嘅。咁但係呢，過咗2日之後呢，阿麗呢就發覺呢個 BB 呢就冇咗胎動，即係本來個 BB 仔陀到6、7個月之後開始呢，其實即係每日都會喺個媽媽個肚裏邊喐下咁樣，可能踢下個媽媽咁樣。咁但係呢，就已經過咗幾日呢，就冇呢個感覺。阿麗咁變咗阿麗都心知不妙噶啦。咁呢次呢，就真係呢，就即刻要去醫院度檢查啦。咁結果呢，就去咗醫院之後呢，就個醫生就話呢個 BB 呢就冇咗啦。咁之後阿麗同佢老公當然就好傷心啦。咁但係雖然個 BB 就冇咗啊，咁但係其實個醫生都要幫阿麗呢做個手術，即係攞翻個 BB 出嚟啊咁樣噶嘛。咁於是乎呢，咁阿麗佢哋就即係瞓咗張床度，就準備俾佢哋推入去手術室啦。之後佢先生呢，當時亦都捉住阿麗隻手嘅，咁同佢講，佢話即係我哋仲後生啊，嗱你唔使灰心嘅，
亦都唔好咁傷心，我哋應該好快咧就可以再有第二個噶啦。咁於是乎咧，佢即係一邊鼓勵住阿麗咧，咁就一邊睇住阿麗就入手術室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咩高風險嘅手術嚟嘅，但係點知一做咧就做咗5-6個鐘，之後到深尾咧手術完咗啦，個醫生出翻嚟咧就同阿麗個先生講，咁佢就話唔好意思啊，佢話阿麗咧都已經走咗啦。咁先生當然就好震驚啦，即係好難接受啊，即係你生勾勾見住阿麗咁樣入去，但係你居然話佢出唔翻嚟，咁而且加上又冇埋個 BB 啦，咁對佢嚟講呢個打擊咧都非常之大。咁而因為咁樣呢，佢亦都意志消沉咗好一段時間。咁啊，收尾但係都為咗要照顧翻個女呢，先至即係重新鼓起勇氣繼續生活嘅啫。咁而話説呢，但係自從阿麗呢，即係過咗身之後呢，就好多怪事發生。例如呢，有好多時啲村民呢都會喺理髮店裏邊呢，即係會見到阿麗啊。咁但係當然啦，又係嗰啲即係你立眼見到之後轉頭又見唔到嗰類啦。咁亦都有試過聽佢嗰個女講啊，同其他人講翻，就話夜晚嘅時候呢，就見到佢嘅媽媽，就有時見到喺廚房做唔知做啲乜嘢啦。咁有時呢，就見佢抱住個 BB 仔咧喺間屋裏邊行嚟行去。咁就大家都開始呢，就將呢件事傳到成村都知。不過大家呢，都因為覺得阿麗即係大家其實相處到好似一家人咁。心裏邊都只係覺得好可惜啦咁樣啦，咁就並唔係話真係太驚嘅。咁其實就喺呢段時間呢，阿彩當時呢其實已經離開咗村莊咧，喺出邊做嘢噶啦。咁就因為工作忙嘅關係啊，咁收尾結果呢，阿麗嘅葬禮呢，佢亦都冇出席嘅。咁收尾又係過咗好多年之後啦，咁阿彩呢就同阿 Jason 結婚啦。咁佢哋結婚呢，就會去翻就桂花村嗰度呢，就擺翻場喜酒啊咁樣嘅。咁其實當佢哋翻到去村裏邊之後呢，其實都幾忙噶。咁即係大家都知啦，如果你鄉村裏邊辦喜事的話呢，其實都幾多即係啲細節要照顧。咁於是乎呢，佢哋都即係非常之繁忙咁樣咧，翻到去就咁。當有一晚呢，佢哋喺間屋外邊呢，即係可能搞緊新居裏邊嗰啲嘢嘅時候啊，就突然之間呢，就見到呢門外邊籬笆嗰度呢，有個女仔騎住個電單車嗰啲綿羊仔啊，咁啊駛過。咁當個電單車駛離開咗個籬笆去企個門口嘅時候呢，個電單車就停咗喺度。咁就見到呢，原來個揸電單車嗰個呢就係阿平嚟嘅。咁之後佢就同阿彩講啦，佢話阿彩，我聽到話你就嚟要結婚啦，所以特登翻嚟賀一賀你噶。咁之後呢，阿彩就話好高興咁樣，即係多謝佢啊，咁好高興咁樣啦。咁就走出去呢，就同佢傾咗一陣偈。咁收尾咁講完之後呢，收尾仲同佢講，佢話咁我擺酒嗰晚啊，你記住早啲嚟啊。咁之後阿平就話啦，佢話冇問題冇問題，一定會早啲到。咁之後咧，阿平咧就揸住個綿羊仔咧就走咗去啦。咁而之後咧，原本咧阿彩咧都係即係笑笑口咁樣同住阿平傾完偈嘅，但係咧當佢一擰翻轉身翻去間屋望住 Jason 嘅時候咧，個面色咧就突然一沉。之後佢就行埋去 Jason 度啦，佢就同阿 Jason 講，佢話你頭先咧有冇見到一啲怪嘅嘢？之後阿 Jason 就話有啊。咁之後咧阿彩就問。佢話你見到啲咩？咁之後呢，阿 Jason 就話：佢話頭先揸綿羊仔嗰個女仔，佢話之前呢，佢喺籬笆度經過嘅時候呢，就唔係咁嘅樣嘅。咁啊，但係呢，當佢嚟到我哋門口嘅時候呢，佢咁嘅樣呢，就變咗阿平咁嘅樣。之後阿彩就講啦，佢話原來你都見到啊。咁其實呢，佢之前未變樣之前呢，其實嗰個呢係阿麗嚟嘅。係當佢嘅車呢嚟到我哋門口嘅時候呢，佢個樣呢先突然之間呢係變咗阿平個樣咋。咁就 Jason 就問佢啦，佢話咁你驚唔驚啊？咁之後阿彩就話啦，佢話唔驚，我同阿麗呢咁多年朋友，而且頭先你都見到啦，佢都係想嚟賀一賀我哋啫，咁當然唔驚啦。咁後尾呢，佢就亦都決定呢，即係嗰晚忙完之後呢，第二朝呢就先去拜一拜阿麗先翻嚟之後呢，先再搞其他嘢。咁啊，完事者呢，咁就收尾阿 Jason 佢哋嘅婚禮呢，就一切正常啦。咁啊，大家呢當晚呢亦都即係非常之開心啦。咁但係到佢哋收尾婚禮完咗之後呢，阿彩翻到屋企呢就同 Jason 講，佢話頭先呢我哋婚禮呢，我哋即係上咗台祝酒嗰陣時候呢，我哋離遠呢就見到阿麗一行，佢就見到阿麗呢就好似同佢揮手咁樣，但係呢就過一秒之後呢就唔見咗，咁所以呢就唔知道自己係咪錯覺。咁啊，於是乎阿 Jason 就同佢講啦，咁佢話係都唔出奇嘅，因為你都即係可能都好掛住佢。咁於是佢兩個就冇嘢啦，咁繼續就要都係呢度梳洗啊，做好多嘢啦。咁到收尾呢，佢哋就諗住咧攞嗰啲人情出嚟呢，就大家睇下啦。咁就喺一堆嗰啲人情嗰啲利是封裏邊呢，
佢就阿彩咧就突然之間咧認得其中有一封咧係好特別嘅，因為嗰封利是咧係零零舍舍咧係好殘舊嘅，咁所以望落去咧一睇就好搶眼，所以咧阿彩就即刻拎咗佢出嚟。之後咧佢睇咗一陣之後就同 Jason 講，佢話呢封利是咧其實係我之前咧俾阿麗嘅。咁之後 Jason 就望住佢啦，等佢講落去啦。咁原來咧就係因為咧阿彩佢哋細個咧基本上喺村莊度啲小朋友咧就冇咩玩噶嘛。咁但係咧佢哋咧就有個習慣咧，佢哋就會咧每年新年咧，佢哋就會或者其他啲日子咧，有人俾利是佢哋咧，佢哋就會儲起佢嘅。咁就即係當係好似男仔玩公仔紙咁樣啦，咁就或者當集郵咁樣之類啦。咁啊，大家都會有啲一堆自己中意嘅利是封嘅。咁如果有陣時大家中意對方嗰啲咧，咁又會攞嚟交換啊，咁樣即係係一啲遊戲咁樣啦。咁佢阿彩就話咧，佢記得咧呢個利是封咧係佢當年咧曾經交換咧就俾咗阿麗嘅。咁之後 Jason 話真係啲咁嘅事。之後阿彩就話係啊，阿 Jason 就話啦，佢話咁不如我哋打開嚟睇下裏邊究竟會有啲咩喺度啊。咁之後阿彩咧就開始咧打開利是封，咁開咗之後咧，發覺裏邊咧就有幾張嗰啲紙幣，但係嗰啲紙幣咧就係好舊嘅，即係好多年前㗎啦，即係已經係而家即係政府已經唔再用㗎啦，即係換句話嚟講，即係一啲廢鈔嚟嘅。咁阿彩呢一剎那咧就即係好肯定啦，佢話：我諗呢封利是應該一定就係阿麗送俾我哋㗎啦。咁即係話咧，頭先我見到佢咧，亦都唔係眼花啦，佢真係嚟過我哋嗰個婚禮。之後阿 Jason 見阿彩即係已經開始有啲眼濕濕咁樣，就一手攬住阿彩個膊頭咧，就即係安慰佢啦。咁其實咧，以阿麗嚟講咧，佢一個靈體咧，佢要送一份實質嘅禮物俾一個人咧，其實都唔係一件咁易嘅事，其實都應該係相當費力嘅一件事嚟。咁但係咧，佢即係可能為咗即係佢哋姊妹之間嘅情誼咧，都要用盡方法咧，就要送一份賀禮俾阿彩。咁呢一封咁嘅舊利是咧，而對於阿彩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咧，即係喜出望外嘅禮物。不過咧，當佢諗翻起阿麗呢件事之後咧，就不其然咧都繼續喊起上嚟。咁收尾咧就再冇咩怪事發生啦。咁個故事咧亦都就咁結束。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中意今期嘅故事的話咧，咁就記得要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記得咧就訂閱我哋，同埋撳埋側邊隔離個鐘仔。咁當我哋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呢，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好啦，咁今次呢就係咁多，下次我哋再傾過啦，拜拜。